媽，咁佢未聽媽媽講，但係其實佢媽媽都聽我講。厲害嘅妹妹啊！我唔中意你做模式，我唔中意你做 lolly。係我唔中意我。我唔知啊，俾一個機會你忍忍唔到啊！忍唔到咁多。人一世物一世，係啦，就下個害羞啊！哎啊即呀，係唔同咩咁。我嘅理想型係 Hello， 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解憂信箱第二站。咁上次我哋開咗 question box 收到大家嘅問題啦，係關於戀愛嘅。係，咁我哋喺個信箱度睇下你哋嘅 DM 先。有個人咧就話佢中意咗一個女仔啦，但係一路都冇辦法了解佢嘅心意，態度咧就忽冷忽熱咁樣。但係佢對佢做嘅行為咧係又冇對其他人做過喎，咁佢就好疑惑，咁到底呢個女仔係咪中意佢嘅咧？但你點樣知道佢冇對其他人做？係咯我都有諗緊呢樣嘢喎。可能佢有佢有講過，即係或者佢係 feel 到。講你就信。或者係佢哋喺同一個環境，佢睇得出，即係 feel 到嘅。咁但係即係個情景上就係個男仔 feel 到個女仔其實對佢應該有啲意思，但係又唔知佢確實又忽冷忽熱點樣諗咁樣，係啦。咁你哋會覺得係我覺得個女仔可能都未諗清楚究竟佢係咪想同佢一齊。有啲咩條件係或者係行為係做咗之後，可能你會覺得啊，我可以 let go 噶啦，或者係你講緊個男仔定女仔啊？呢個我哋用男仔嘅角度男仔嘅角度，但係我哋以男女仔角度去諗，係啦，即係或者你見到一個女仔，你做啲咩行為，可能就會可以俾到啲即係當有個男仔男對你示好，但係你又唔知覺得佢係咪一個值得交往嘅對象，所以就對佢忽冷忽熱。我覺得個女仔會唔會可能都係睇定呢個男仔係個咩嘅人？係，我覺得呢位男仔可以嘗試大膽啲咯，表達多啲自己。可能佢都仲係喺一個比較迷茫，唔知點，所以先會忽冷忽熱。但係如果你明確多少少，即係你又唔好搶佢，可能你明確多少少，佢就會可能見到你主動，佢就反而會有喜歡嘅感覺。可能未 firm 到你真係對佢想有下一步嘅。但係如果兩個都未 firm 嘅話，就會好棘咯。所以如果你主動地表達到你係 firm 啲，咁佢可能都會俾你影響到。約多啲佢出嚟咯，大家再了解下多啲咯。係同埋佢做咗啲特別行為啊嘛，即係冇對其他人做過，咁都係一個 green side 嚟。係。你咧？你點諗？你唔係 post 喎。 sorry， 我聽。你係食花生喎你？我諗緊點解個女仔會對男仔忽冷忽熱咯？即係咪仲要睇到啲即係咯？係咪睇到佢做得唔好嘅嘢，所以忽冷忽熱？我就諗緊係點樣先會令一個女仔由忽冷忽熱去到真係去可能 aggressive 啲去，大家互相直接啲去表達。可能會唔會個女仔都唔係好清楚自己嘅心意啊？係，我就係諗緊呢樣嘢。即係如果唔係都高啦咁樣，或者係本身個女仔佢自己個狀況都未搞清楚，所以佢好難去對你有直接嘅表達咯。可能需要一啲時間，同埋你哋要再相處得耐少少。係約多啲出嚟，可能先可以推進到個關係。人一世物一世，約咗先，係啦，就下個傾多啲偈就會有再進一步嘅發展嘅啦。咁我哋落下一個環節啦。好，咁咧，我已經準備咗殘酷二選一，全部都係 red flag 嘅，但係睇下你哋接受唔到邊個多啲啦。一計較少零錢嘅人，同埋中央空調。Yanny 先，邊個接受唔到多啲？係啊，邊接受唔到個多啲啊？計較少零錢啊，即係計較咯，佢個人計較咯。我都覺得係個人計較。哦，OK，大家都唔介意中央空調。我揀中央空調，揀中央。我諗我好，即係我唔記得咗諗自己添。好難揀嘅，唔記得諗自己。我諗係計較少零錢啊。今日度叔都真係幾大喎。係，我覺得兩個都 red 㗎啦，都 red 都接受唔到。都好，咁第二個問題，你接受唔到佢係一個媽寶，世上只有媽媽好，定係一個控制狂，都控制晒你所有嘢？好難揀啊！控制狂啊，揀咩？我應該都係控制。控制狂接受唔到，我揀媽寶，我揀控制狂。俾我想轉啊！你唔好記，你轉咩？我唔知啊，俾一個機會你相信自己，相信自己。知啊，解釋下呢個小零錢同中央空調先。 OK，哇！我頭先揀我解釋先㗎。係啊，
諗下先，咩計較同埋小零錢同埋一個中央空調係啊，中央空調。即係中央空調都唔好噶啦，即係佢對個個都咁好，係咯做咩啫？係啦，但係即係起碼佢都係會識得會做到呢一個行為咯。但係計價，我覺得好接受唔到，係可能毫子都同你計咧，我就覺得啊點啊？咁係咪使唔使計埋我嗌啲咩食，你嗌啲咩食咁樣？我就覺得好辛苦咯，真係係咯，大方啲啦，係中意大方嘅男仔。冇錯。我都係接受唔到計較。咁如果我嫁咗俾你之後，結咗婚，所有嘢都要計較，咁我嫁俾你做乜嘢啫？哇，OK，又啱啊！我想轉你。但係即係點解兩樣嘢？其實中央空調我都有啲糾結嘅，但係計較真係唔得咧。我做咗你老婆之後仲計較，即係佢嗱，咁你哋嘅意思，即係佢可以係我餐我請我唔計嘅，但係佢對個個都餐請，佢唔計較。咁咁就代表有錢咯。唔係，我覺得佢個人大方咯。即係佢哋比較上你唔係啲咩特別人啊，sorry，我唔係啊，佢都咁我覺得請佢請人嚟嗰啲行為唔代表佢係有問題嘅喎，佢要有錢先可以請到咁多人。但係佢請好多女仔都食飯咧。冇嘢㗎。啊，中央空調唔係喎，中央空調係釋出關心善意喎。至於兩個都有啲唔好啦，但係佢如果佢無私你接受唔到邊個多啲無私地對個個都好關心，因為佢唔斤斤計較誒。佢係我有個女仔 friend 今日病咗啊，佢發燒，佢叫我幫佢買藥，我送到佢上去屋企都唔得㗎幫佢照顧佢。都唔得㗎，即係兩個但係都唔得，純粹係你接邊受邊個個係啊多啲先，接受邊個多啲？唔使即係你覺得計較會即係冇咁唔係啊，我想轉咁計較咯。係Tanya係幾咁容易俾人佢就係會大方向。啊！我本身係揀中央空調係嘅，因為我覺得好似咁，如果你對個個都咁好，咪真係唔係即你唔係特別嗰個係啦，不是重要的咁樣。但係計較，如果真係所有嘢都斤斤計較，即係顯得佢個人好唔大方或者好比較自私。咁我覺得呢個都好似連帶住佢個人品問題咯。咁所以好似重要啲啊。都未必人民可能習慣啫。係，我係揀都係我係揀中央空調啊嘛。你揀唔係？唔係啊，佢揀揀小零錢啊。咁我咁樣聽完又好似係，我哋已經轉咗。因為小零錢計就唔緊要啦，即係佢想係分得清啲就分咯。咁但係你點㗎你？係點啊？你唔好再轉啦喎！我都得，我都得。都唔得。唔係我都唔得，都唔得，都又係都唔得喎。可以話為啊？ no no，但係中央空調就我唔係最特別咯。咁拍拖或者係就會想係最特別嗰個人啊嘛。我可能 care 呢個多啲。係啊，身份地位多啲，多過呢個錢錢上面咯。係下一個係媽寶同埋控制狂。媽寶，頭先係控你制嘅。係唔可以我控制狂唔得啊！即係我已經幻想到，如果佢控制我，嚟出街唔準着咩衫，你唔準同邊個做 Yanny 係自嘢。由奔放。係冇錯，我要自由奔放。唔得啊！咁你如果有個人想控制我，一定唔會同佢一齊。嗯，但係媽寶都唔得㗎，媽寶比較上接受唔到。係啊，但係媽寶我唯有可以幫佢兜嘅就係佢孝順咯。係咯，但係其實都唔係啊，都辛苦冇乜㗎。主見咯，會變係啊，咗如果同佢一齊，佢咩都聽媽媽話，會覺得每次都係媽媽干涉咗我哋嘅關係，所以我會選擇氹掂佢媽媽咯。喂，咁佢咪聽媽媽講，但係其實佢媽媽都聽我講。厲害嘅妹妹啊！果然係有經驗啊！即係咁講，因為我有經歷過控制狂，所以我係覺得哦，你講 no no。我中意做翻自己，因為有時會覺得佢係咁控制我所有嘢，我想做嘅嘢都要聽佢講嘅時候，我就做唔到自己。我覺得一齊嘅話係一定要做，你可以放心做你自己，咁先係一個良好嘅關係嘛。認同。我本身揀媽寶係因為即係會覺得好似個關係永遠都係有多個人去做決定咁樣，會阻住咗，同埋好似冇乜主見啦，對出呢個人。但係控制，可能我未遇過，我都係。你諗下喎，我唔中意你做模式，我唔中意你做囉呢啲。係啊，唔中意啊。咁你唔好做就唔會認識呢個人啦，一開頭。唔係，可能佢開頭出現咗啦。扮可以接受到，咁咪但係走咯一齊。係咯，即係你係接受唔到控制咯。佢兩個都接受唔到，係啊我哋射手座，去揀嗰條能勇，我係揀控制狂同你都係揀控制狂。我覺我得呢唔記得咗，至少大家都唔記得咗。個年代咧，啲 Gen Z 啊，嗯即係都係比較上我好想玩 A，又好想玩 B，乜都試下，又埋全部都係有好多穿衣自由啊，或者好多都係講求獨立自我。呢個時候如果有一個人係咁樣控制嘅話，我覺得就
大 red flag 啊，嗯大 red flag，即係媽寶都係一個係咯孝順咯，同埋你可以包裝佢係孝順，係可以包裝佢係孝順嘅。同佢阿媽多啲食飯，所以就係啦，但係可能都有解決嘅方式嘅，但係控制狂就比較難去改變改變咯，因為佢想改變咯。係啊，我覺得所以大 red 可 flag 能我唔唔係冇嘢啦。好有聽過咩？好，你哋有冇試過遇到一個人對你忽冷忽熱？或者你有冇忽冷忽熱過人哋？自己應該唔係好知㗎嘛？知唔知㗎？我可唔可以講一個我以前中學試過有一次，已經係畢咗業，跟住咧我係即係有翻 part time 嘅，咁就係有一個師兄啦，咁我都對佢有少少感覺嘅，咁佢每日都會過嚟接我放工啦。自從咧有一次咧，我就同佢去咗間餐廳食嘢，快餐店食嘢，咁佢咧就有啲薯條嘅，有啲紫菜味嘅，我好似講過俾你大花姐，唔記得。唔記得咗。嗰啲薯條上面咪有紫菜嘅，嗯，咁咧我同佢食完之後咧，嘴唔係。我係嗰日同佢食完一餐飯之後咧，佢夜晚就好似冇乜點樣 WhatsApp 過我啦，即係冇再同我傾過偈啦。呢個真係忽冷忽熱啦！突然之間冷咗咁樣啦，翻到屋企仲未照鏡嘅，但係咧我就 message 佢，好似點解唔覆我咁樣啦。到我沖涼嘅時候先見到自己原來呢隻牙上面有紫菜。嚇唔會因為咁樣而唔中意啊嘛？如果佢係中意你，佢會覺得你好可愛咯。係啊有紫菜，我幫你掹咗。佢應該要咁樣，係咯。但係真係自從嗰次之後，佢就我哋咁佢膚我覺得可能，淺我覺得可能咯。係相處方式上，可能佢有我啲嚇親佢，或者唔夾咯，佢覺得未必好夾咯同你，所以就因為有個紫菜所以唔夾。如果都未表示就唔中意就算啦，拜拜。咁你都睇清楚一個人啦。 OK，係我記得我中學定初中啊，好似都試過紫菜切吧。一個唔係同一個朋友嘅朋友，認識咗朋友嘅朋友啦，男仔嚟嘅，咁就傾偈咁樣。咁跟住有約過一次出街，約完嗰一次之後咧，聽你講我哋冇再講過任何嘢。我諗係大家可能都 feel 到。即係係咯，可能淨係 text 有時都覺得有講有笑，但原來出到嚟又大家都唔識點樣做，就好尷尬。即係我都係尷尬底嘅人，就好搞笑咯呢個經歷。即係唔知大個咗再見翻，可能都會大家都記住咗呢件事，就覺得好搞笑。我諗起啊，係會唔會忽冷忽熱咧？即係成日都會喺曖昧嘅階段度發生㗎嘛？係㗎會唔會係一種嗰啲伎倆？欲言又止，欲言又幼止。稚嘅 skills 咧？呢個會唔會係令到個男仔囉囉攣？即係我覺得成日但係我都記得想問大家，你哋追唔追求呢種欲言又止、忽冷忽熱？即係有啲人會覺得係估嚟估去。但有啲人覺得曖昧就係點解曖昧有趣刺激，就係因為你唔知啊嘛。個心如果你情就咁樣知嘅就一齊曖昧哦冷靜下，跌咗啲咩啊？朱古力跌咗。唔係啊，曖昧唔係應該係最開心嘅咩？唔係，可能有啲人係中意㗎嘛呢個起伏即係你會咯，就係。嗯。你可能你一齊咗先係最開心嘅 moment，係咯，有可能曖昧就係呢個唔唔係應該一齊咗先最開心咩？曖昧最開心。曖昧出街最開心喎，應該係啊，曖昧出街，因為嗰個時候大家都好緊張。害羞啊！哎啊，呀，即係唔知掂唔掂得隻係啊手咩？咁係啊，即係你粉紅泡泡緊。係咯，忽冷忽熱好煩啊！咁想點啊你咁？因為大家都唔支持用呢個 skills 係咪？係會特登用，我唔知啊，即係呢係咪好個欲高手啊拒還迎嘅感我唔覺，覆你，成日都會聽到喺曖昧階段會用，嗯，但係原來大家已經開始唔係好想接受呢一個感覺，即係直頭我覺得咧，而家呢個世代點解咁多忽冷忽熱，可能係源自於自信心問題。係即係可能你會覺得我唔可以太表露自己，我真係好中意你。如果我乜嘢都秒覆，咁你就我太容易係啦，太容易俾得到。咁我如果令自己自信啲，我要擺高啲自己，我係你揾我唔一定要揾你我隔嘅， 15分鐘先覆你，即係要假裝不在意。係假裝不在意。唔知而家係咪興呢個，定係興直球型咧？我之前都有試過呢個假裝不在意咯，係即係可能係有 work 唔啲 work 㗎？我會自己更加煩啊。係啊，即係有時個 friend 咁樣覆完我，可能隔咗15分鐘覆咁樣，唔係或者隔咗半日覆，我會即刻睇到嘅。但係我就覺得，唉，你都隔咗半日先覆我，你就隔一日先我隔咁啊唔係咁又冇開，我隔半個鐘，我半個鐘後先覆你啦咁樣。咁你都唔忽冷忽熱，你都快過佢好多。佢半日喎，即係6個鐘喎，你半個鐘忍唔到啊，忍唔到咁耐，有種鬥氣嘅感覺咯，係咪？都會好攰。
係都會攰㗎，但係係咯，唔支持呢個曲風。嗰男畢業打直球先係最好。咁你哋喜歡咩嘅男仔？我而家講理想型。理想型，理想型，呢邊先。我要先理想型。突然間講理想型嘅，我嘅理想型係要係外表嘅。我實係外表定咩啊？冇所謂，冇所謂你自己想。總之係你嘅相。我嘅相係要高過我啦，但係唔使好高抹低先，大家抹低啊！希望佢嘅價值觀係同我差唔多啦，即係我係可以 AA 嗰啲人嚟嘅，我又唔需要係請啊或者咩，要孝順啦。但係我發現一個小趣事咧，就係我由小學開始中意啲男仔，我後尾睇翻咧，我中意嘅都係齊音。係啊，最有總之有音嘅係呢度可能有啲蓋住嘅男仔。呢個真係我到大個，我諗翻起小學，我先發現，咦，點解每一個都係前面有中意可愛男係。係我中意可愛啲嘅男仔，即係肉肉地咁樣。肉肉嘅。但係寸頭或者 all back 嗰啲我就，我應該髮型係幾影響。停一幕，做咩笑？大家中意髮型幾影響咁多位幕後人員都係有音㗎，睇嚟可能係我比較睇重呢個髮型咯。髮型都好重要。髮型決定面型，面型決定外形。哇！本集金句，誒金句。呢句係舞台劇其中一句台詞，活用應用咗。幾好啊呢個。活用。咁你咧？如果整體嚟講，我發現我自己好俾嗰種外冷內熱嗰啲人吸引，外冷型哦中意外邊酷酷但係內心其實係神秘感嘅。即係同你一樣咯。都幾似你喎。咁你中意自己咯？咁你兩個咪好靜咯？啲人話中意嘅另外一半條件，通常咧同自己似。好似係啊，因為本身啲人即係反射係最中意自己啦，咁反射翻出去嘅嗰個人就會係揀翻啲類似你嘅人咯。但係我都有聽過個説法係中意相反，中意冇自己嘅嘢咯。唔係，係一個相說法反會唔會係個性格上啊？即係唔未必，即係外表上，但係都係偏自己啲，會唔會啊？可能都係。同埋我覺得係咯，要相處到，可能就係價值觀啊，或者你係 feel 到同佢都可以做朋友。我覺得呢一種先係一種好嘅關係。同埋要高過我啊，高過 OK，大家係要高啲，好高喎！你會支持呢個伴侶係同你做到朋友，即係唔淨係男女朋友，我覺得做好朋友都好重要，即係要打傾到鬧偈咯。嘅要。又未至於打鬧，但係佢傾到偈，唔可以淨係啲書開心咯，嗯即係佢都要係一個相處到，as 朋友都會俾到意見，一齊成長先係一個全面嘅成長嘅一個人。外冷內熱，外冷內熱，抹低佢，抹低佢。係，我咩咩，我咧就出名係顏值控嘅，完全係啊！我係一定要眼大大鼻高高嗰啲 friend 嚟。你唔係要呢個留鬚咁樣都可以留鬚，因為我係中意長髮係啦長髮我係有少少長髮控嘅。我揾 AI Jane 個長頭髮、眼大、鼻高有鬚嘅，俾你望一望一陣。唔一定要有鬚嘅，長髮唔一定要有鬚噶嘛。你中意嘅係男人味，係咯，男人味，係成熟少少嘅，成熟嘅但係唔係喎？但係我想講車人優都係小鮮肉，都係眼大大鼻高高咯。都係小但佢唔係長頭髮，又唔係係咯留鬚嗰啲喎。你有啲挑忽係咯，你係咯唔標準唔係唔喎你。係嗱，我覺得最緊要係感覺嘅真係，同埋佢一定要同我有共同興趣咯，自己覺得。哦，即係咁，真係要做呢行噶咯喎。咁你夜晚嘛？我覺得係 outgoing 咯。係，我記得你有講過話，你揀嘅話唔會揀一個 I 人做男朋友，係啊，你會揀 E 人咯。因為雖然我都好多嘢講，但係有時我可能係唔係工作或者我想 relax 嘅時候，都會有個人喺身邊同我佢都係咁講下嘅嘢講嘢嘅，係咯。你想去 keep？你想要同一個一模一樣嘅咪咪同你講嘢，會唔會啊？即係佢都同你一樣咁多嘢講嘅，我中意分享嘅。成熟可以俾我少少嘅，唔使咁多嘅，少少嘅。要9成呢咩，1成佢。係啊少嘅成熟男人，要有少少肌肉嘅，唔可以太瘦嘅。
但係又唔可以太大隻喎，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好驚我打唔贏佢啦。如果我都同佢打交，要打贏佢啊？點解你同佢打交？我唔知會唔會打交，咪叉住個頸，但係你都手拎起我咁點算啊？咁我又咁細粒，嘅，你梗係要咁樣啲咩？點知啊？爆咗啲咩出嚟啊？你試過啲家暴咩嘅？冇呢啲，純粹係我由細到大喺度諗唔可以咁樣啫，即係驚一個男好仔驚家暴我哋嘅男人。驚打，你驚暴力嘅。係啦，大隻一滯，我唔夠佢抽咁點算啊？哦，都係。但你 expect 個個都會咁樣？唔一定要同人抽喎，好驚啊！唔係，放心，我冇呢個咁嘅經歷嘅，純粹係有時睇戲覺得啲男朋友好似可以，如果有啲咩事，我太保護到你護自己咯係我自己都可以保護到自己。哦咁點解要揀大隻少少？即係我有危險嘅時候，佢都可以保護到我咁樣咯。同埋我覺得係咯，形態你會可能着衫靚啲咯，都係形態上要識着衫，自律係啊，要識着要衫識襯皮膚要唔要黑啲啊？都冇所謂呢個，黑唔黑都冇所謂，因為我都好黑。聽人咗白嘅，我覺得。好難評啊！呢個標準。偶像同男朋友嗰個係啊，唔同嘅。因為我以前咧係心目中係有個白馬王子，但係當你心目中一個白馬王子呢個伴侶都未必係即係你想要個白馬王子。係理想型係理想型咯。同埋理想係理想嘅啫，溝通係理想嘅啫，唔係現實嚟㗎。理想係啊，要溝通到咯，最緊要即係。我就應該都偏係中意 I 人嘅。我唔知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另一半係一個中意出去玩嘅人，我又唔係好接受到喎。同佢一齊出去玩咯。玩係玩咩先？如果係出街可能行山啊，去玩冒險樂園啊，即係嗰啲 OK。但係如果你話係成日約朋友可能去飲酒傾嘢 Party 啊即係 party，我就覺得哎呀嗯冇乜安全感咁樣咯。我覺得 I 人係追求呢個內在心靈上嘅 connection，係啊， instead of 淨係玩，即係會玩到攰咯。係其實 ultimately 你都係想有個陪伴咁樣。同埋做到朋友係好重要咯，係。係傾到偈咯。仲有中意啲咩咧？中唔中意食嘢一齊？你中意愛搞好咧咧食嘢，我中意搞笑嘅，係使唔使煮嘢食啊？最好啦，加分，呢啲係加分。外表有啲咩外表啊，佢個人嘅氣場唔可以太低，哦，好特別。氣場。即係能量啊，唔可以個負能量即係有啲人嘅氣場咁樣。哦，即係鵪鶉啲就唔係咁即係好啦。我覺得係要正自常信、社交到嘅人，嗯佢 I 人，但係佢社交到嘅，係啦，咁我就謙虛，謙虛啊，謙虛好緊要，謙虛有禮貌啦，謙虛啦，善良善良啦，對寵物好，個表好長，寵物好對寵物好。孝順、專一、孝順，其實都係大家嘅標準嚟嘅呢個係。係咯，有禮貌咯。自律。我唔係好中意啲嗰啲講晒好自大啊，嗯應該個個都唔中意噶啦，其實冇人中意應該。咦？但係我外表啊哋可以講一個大家覺得最 red flag 嘅行為㗎，最 red flag 喎真係。最 red flag 一定零分啊！佢中咗呢樣嘢即刻零分。誒，我諗到你諗？出過軌嘅人，但係佢唔，如果你佢出過軌係對你出過軌定係定係佢之曾經出過軌先？前出過軌先？我諗可能係曾經出過軌。有第一次就會有第二次。係啊，即係聽過一個説法就係你出過之後，咁如果佢唔同你，咁咪本性覺得佢好難移唔公平咯，即係可能人會改噶嘛。係啊，可能佢對住你，佢唔會出軌。可能就係咁點算啊你令到佢唔但可能出軌喎我。點都會認住認住咯啊，即係都容易覺得啊，咁其實因為我會佢都幾對勁喎冇信心咯。即係佢都肯坦誠同你講，佢以前出過軌。我真係唔會講㗎。點解同你一齊成日鬧我？聽我上一段感情啦，我就出過軌嘅。你唔但未必知雖然講完都㗎，可能會出嘅。係喎，即係我有機會唔你都唔知㗎喎，係係啊，即係唔講啲嘢你真係係知先。點會講啊啲男仔？唔係嘅，可能有啲都會講嘅。我未做過男仔出軌，sorry。我都唔知啊，我冇諗過出軌，曾經出過軌嘅人，餐人咧，未諗到啊！我都未諗到喎，好難諗到一個終極一個。終極一個啊！我諗係價值觀唔同咯，我諗到，好難相處。如果價值觀唔同，唔乾淨。整整潔係好緊要。整潔係好緊要，整潔係對自己啦，對身邊嘅嘢啦，自律啦，即係唔可以臭咯。或者最低基本係唔可以乾淨香就其實我覺得香都基本啦，但係唔臭咯。基本啦。中意木質調嘅男仔係咪？如果污糟邋遢，我會覺得佢成個人猥都好似好瀨氣啊，好亂七八糟。啱，嘅呢個係基本。喂，呢個都係我都覺得係我會拜拜。呢個係真即係如係果佢係你最底線嘅嘢，即係同我出街，如果你着衫着到烏哩馬茶，係咪咁講啊？着衫，如果係佢唔識烏哩襯衫咧，單刀啊！烏哩馬臭，如果烏哩單刀佢唔識襯衫，咁我都可以改造下佢，但係佢有個 concept 咯。哦，即係你哋兩個都係污糟唔得咯，係嘛？
我諗係太暴躁咯，嗯即係好怕啲好暴躁嘅人，即係暴躁可能佢就會即係打你啦，嗰啲嗰啲我就唔好搞我，有得 cut，就係咁啦。就係咁啊！我哋今日咧就總括咗我哋呢一個嘅價值觀同埋戀愛觀啦。唔知大家對呢個 red flag 嘅行為係有啲咩係特別令你唔舒服嘅咧？都歡迎可以 comment 留言翻俾我哋知。都好多謝有觀眾投稿俾我哋，收到咁多嘅問題啦。唔知你哋對呢一個俾人忽冷忽熱嘅或者曖昧期間有啲情緒起伏係有啲咩嘅感覺咧？或者有冇曾經有呢個相似嘅經歷咧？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嘅。咁就係咁多啦，大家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同埋 subscribe。撳鐘仔。希望我哋女仔嘅視角都解答到大家嘅問題啦。下集見，拜拜。